早晨，今日是6月25号。晨早有问题呢，每一朝的 YouTube 呢，是将你哋琴日对于问题的 comment 和 feedback 呢，都摆喺度总结一下。咁俾我一个意外的发现，亦都发现到大家呢，是好热烈参与呢个晨早有问题的。咁当然大家呢，可以抒发情绪之余呢，我见到好多高见的。咁亦都有个好即係意想不到的發現，就是我以為問到關於林鄭的兩個仔的時候，或者大家對於鬧林鄭方面是一定是最多最勁的了，我錯了。 My Q 譚耀宗先生，為什麼你可以好像知道香港人不知道的事，甚至乎多過即係林鄭，然之後代表香港人上到去對中央講這個刑期是適合香港的呢？post 咗呢個問題之後咧，哇，真係犀利啦！啊，99%咧嘅人咧都話：哇，可唔可以唔好 post 呢張咁嘅相出嚟啊？會影響食唔到飯，想嘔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即係發覺呢個晨早有問題咧，真係要繼續落去嘅。雖然我好努力嘗試去揾問題啊，但係99%咧，正如我所講咧，都係大家抒發你哋嘅情緒，所以係非常之難揾到嘅。但係我都揾到嘅。以下就是大家對於譚耀宗的一些問題。如果國安法有追索期的話，你是不是要坐10年監呢？是的，他都年輕過的，也都坐在這些城市論壇裡面發表過很多，甚至乎六四裡面對於國家的一些發表。真的如果有追索期的話，他都可能真的應該，不過我想他這麼特別的身份就未必了。好啦，這個真係我諗99%嘅人啦，可否縮圖及打格仔呢？這個真係我睇到咧，即係呢啲已經係最斯文噶啦。不過當然呢個咁嘅信息當中咧，其他都有好多版本嘅演繹啦嚇。咁嗰個大家睇翻 comment， 睇翻 Facebook 裏邊 comment， 甚至乎 YouTube 嘅 comment 就得啦。OK， 作為人大常委，佢啲仔孫幾時會從澳洲搬翻嚟香港共享新機遇呢？呢個真係我哋香港人真係最坦白、最簡單、最直接嘅答案，因為身體最誠實。點解你將我哋香港人所有都剝削咗去，然之後你哋自己有咁嘅 passport， 包括由上至下嘅所有局長，包括由林鄭開始，即係我哋嘅特首，全部都攞住外國 passport， 點解我哋國家？是冇 issue 冇問題嘅咧，到呢樣嘢，唔通呢樣嘢唔係勾結外國勢力？第時如果我去幫香港人爭取，譬如話加拿大 passport 或者係美國 passport， 因為香港有咁嘅情況，咁又屬唔屬於勾結外國勢力咧？呢、這個亦都係一個我覺得就係一語中的，呢、這個亦都係我覺得係一個好發人心省嘅一個 comment。多得建制派，香港被成為大陸一個普通城市，一票不投保皇黨。OK， 九月記得啦嚇。好，最後咧，每一次今日真係揾唔到太多問題啊。琴日咧就即係的的確確，大家見到即係林鄭個仔會有啲咩問咧啊，但係咧原來反而見到譚耀宗咧，即係原來即係對佢身體啊，或者佢幾時會即係離開呢個世界啊，都最有興趣問嘅啫。同埋幾時盡快咁樣，知少少扮代表就係呢個譚丑人啦，仲以為自己係香港人大代表，權威過七婆，佢咁講啦嚇。想問下佢知唔知自己做咗中央嘅一個小丑人，一粒隨時可以抹走嘅微塵。這個唔使加 comment 啦。其實點解佢哋會咁做咧？點解咁多人願意做微塵？原來他們的智慧比一般香港市民這樣的啊。正如每一天的晨早有問題呢，都會用一個你們的 comment， 其中一位的朋友呢做結束的。那呢就是一個晚清的笑話啊。清末的時候，法國使臣羅傑斯對中國皇帝說了，你們的太監制度將健康的人變成殘缺，好不人道啊。連皇帝都未回應的時候，貼身太監搶著要講了，這些是陛下的恩賜，奴才們深感情願，怎可以詆毀我大清國律，干預我大清內政呢？晨早有問題，6月25號，如果被我見到李家超，
李局長，MyQ 就係其實你係咪真係俾人揸住咗好多痛腳，或者乜嘢咁重要嘅痛腳？你可以盡情同我哋分享。如果唔係，我想知道乜嘢令到你做咁多機械人嘅決定嘅？機械人真係冇人性啦，冷血啦，同埋唔知生命有咩價值，冇靈魂嘅一啲咁多血腥嘅決定嘅。好，大家記得 comment， 咁啊，聽朝我哋再見，神操有問題。